彈落去，係咪？就出聲咯，勾埋隻手指仔就出聲。係，好清啊！好，你企喺度影相啊！你嚟呢度先似彈琴嘅人喎。係啊。係啊。哇，係啦！你可以唔使望鏡頭，自然啲得㗎啦。咁就得嘅啦。繼續彈啊！好聽啊，媽咪覺得。我哋中意聽你彈喎。好聽啊！唔好掂嗰啲掣，因為你唔識掂，你彈啦。你掂呢度啊？呢度啊？係啊！哇！得喎，係得喎。係得我彈到喎，哇，好玩喎，哇，啊好聽喎，哇，彈隔離嗰幾條嚟聽下，係喎。嗰時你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啊！呢個 BB 琴啊 ，Justin 咪高過 BB 琴啊？德田嘅 size 同阿 BB 琴係正相襯。哇！呢度有兩個琴啊！都唔係講，嗰個係表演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個表演。跟住嗰個就同嗰啲都係，其實嗰啲都係，不過唔同嘅琴，嗰啲冇 pedal，呢個有 pedal。你上次最貴嗰個琴喺邊啊？呢個就呢個。係咯。你每次出去表演就用呢個咯？都唔係，你出去表演用嗰邊細講嗰個。咁你幾時用呢個？呢個好少攞出去。唔捨得，唔捨得。呢個係一先先買㗎嘛。係啊，我記得佢好貴㗎嘛。哇！你聽呢個music。係咪正確彈琴方法就好似 Justin 咁，而家企喺嗰邊啊？正企嗰邊。而家係啱嘅。而家啱。企呢邊啱嘅，係啦。即係粗嗰邊。係啦。企粗嗰邊，咁就彈右嗰邊。係啦。做咩你淨係彈呢支咯？哇！哎呀，唔同聲㗎噃，你呢邊啲聲唔同。拗痕啊！拗痕啊！係咪？點解拗痕有聲嘅？好嘢！好嘢！好嘅，佢出嚟。當年咁掌聲咩？咁樣犀利！好嘢！好好聽，好好聽。好叻喎！係喎。Good boy，好叻喎！係。仲有啲小朋友咧，就坐喺度，跟住咁樣。你最細個學生幾多歲啊？最細學生5歲。5歲啊！哇，5歲啊！好細個喎。5歲好叻㗎。係啊。係咪有天？好鬼叻㗎。我又唔知，我覺得而家啲細路個個都似好鬼成，好有天分。咁勁？係啊。點啊？使唔使破紀錄啊？翁俊斌。好，我哋就用佢嚟。4歲。4歲。學彈琴。4歲。呢啲 size 就最細嘅，俾啲小丁丁。但我覺得學呢啲琴嘢好靜咯，個人係咪啊？我唔知啊，音樂呢家嘢我就定唔到落嚟咯。係嘅，係咪要定啲㗎？都唔係嘅，視乎其實你要一個小朋友，佢好集中精神咁做15分鐘，佢已經好叻㗎。佢得㗎，係咪？佢可以攞本書咧，如果佢中意本書咧，佢睇得好精。係咯，即係其實都係講緊要佢哋即係好中意嗰樣嘢啫，因為佢中意嗰樣嘢。咦，你哋兩個一齊彈有幾搞笑喎？我唔係一齊彈，罵翻我。咦，人哋彈緊琴，你喺度罵琴，會影響咗人哋嘅心境啊！咁你彈大，佢彈細咯。好啊。跟住你彈細呢個，跟住阿 Amy 姐姐彈嗰個啦。好啊。呢啲 Amy 姐姐係邊個嚟㗎？佢係老師嚟㗎。
我專教人哋講到啲彈琴家去設計，你講老師定啲咩？老師啊。你嘅表演啊，我哋定係俾掌聲鼓勵啊！好嘢！我哋今年嚟過都話值㗎，知唔知啊？買好貴飛先聽到嘅。好搞笑啊！你哋好似話山長水遠咁。佢頭先打俾我，我問佢你喺邊度攞到喺元朗啊？搭多次都好快咯。咪咯，我以為我會遲。我其實搭西鐵，我覺得幾愉快喎，嗰個經驗。因為唔係好多人，佢又快。係咯，我哋搭的士過嚟都係40零分鐘。差唔多。如果正住佢，我覺得 OK 嘅搭的士。係，唔係你正住佢，你一定要搭的士。要同啲點佢哋搞？點啊你？好，我哋係咪開餐啊？係。你哋食緊咩食㗎？